好，聖誕嘅親子好去處啊，當然唔少得咧，就係我身後呢個斗門嘅萬達廣場啦。咁啊，如果珠海嚟講嘅講萬達廣場咧，就一定嚟要呢度啦。咁啊，裏邊咧真係好多唔同嘅有關於小朋友嘅玩樂啊。咁啊，就算食嘢嘅地方非常之多。咁我哋一齊入去睇睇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萬達廣場啦，咁啊入到嚟咧，見到個中庭位置咧，咁啊已經有個舞台啦。咁啊，聖誕咧就好多唔同類型嘅節目都會喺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行街啊食嘢咧，全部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度咧就好大噶啦。咁啊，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啦，包括咗運動城啦、金鋪啦，同埋小朋友超過一啲嘅唔同嘅樂園啊。咁啊，一齊周圍睇一睇啦。哇！中意動物或者中意貓咪嘅小朋友咧，真係要介紹呢間啦，就係超能貓空間。哇！呢度有個貓貓樂園喎，好多貓喎。哇！係啊，呢只沖緊涼啊！呢個哇，裏邊好多啊！哇！周圍喺度玩啊！哇！你全部都係啊！哇！係，你睇係咪可以入去玩？哇！嗰隻豹貓幾靚！哇！嚟啊！中意貓嘅朋友一定要過嚟呢度啊！我覺得呢度咧好多唔同嘅特色嘅店鋪啦，好似呢間樂沙怡咁啊，有嘢食啦，有呢啲嘅日用品啦，咁啊都係比較特價嘅。但係通常咧我就會喜歡呢間好特賣啦，因為咧佢啲價錢咧真係非常之平嘅。咁啊，譬如好似呢個舒適達呢個牙膏，講緊賣緊15個9嘅，咁啊真係好吸引。其實佢好多嘢都好平，你講緊呢支茉莉龍井茶都係3個9啊。咁啊自己嚟睇睇啦，因為我基本上一陣間都會掃貨嘅。咁呢間叫好特賣。咁啊另外側邊其實都好多唔同類型嘅鋪頭啦。咁啊良品啦，跟住另外就一啲俾小朋友玩嘅夾公仔機啊，跟住就有彈珠機啊咁樣。咁啊你見到啦，好多喺度啊！呢度仲有兔仔，見到啊兔仔。咁啊有金魚啦。咁啊呢啲嘅遊玩設施呢個基本上應有仲有啦。咁啊同埋咧呢度咧呢一個位置咧賣 baby 咧入邊咧仲有個大型嘅遊樂中心嘅。咁啊就可以入會。咁啊呢度有啦，藍屏亦都有啦。咁啊俾大家睇裏邊係咩嚟先。如果小朋友嘅話，咁啊可以玩啲類似掘泥沙嗰啲。咁啊如果你話小朋友大概可能係3歲至8歲呢度都啱玩嘅啦。嚟到頂樓啦，當然唔少得要介紹呢個全天候啊。咁啊全日任玩㗎啦，基本上係 Lucky Space 啊。呢個不二的潮啊。咁啊哇，好玩嘅嘢都係多到咧，有高卡車啦，跟住係咪中間嗰個叫做滾軸溜冰啊？呢個叫做咁啊，仲有好多類型，因為我入唔到去啊，因為我唔知係咪未開啊而家。咁我見到啦，高卡車度入邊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玩樂設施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咧睇睇個價錢先。價錢嘅話咧，咁啊睇你啦。咁啊，如果3小時套餐咧，單人咧就88蚊，一大一細啊，講緊一個大人帶一個小朋友咧148。咁啊，而如果話親子一大一細咧，日常價咧就係呢個208蚊嘅。咁啊，另外做會員咧就平好多嘅。咁啊，可以咧178蚊嘅雙人，2個人啊，2個成人都得，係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做會員就着數啲啦。咁啊，因為個價錢係平好多，我諗有7折咁啊。咁啊，見到咧有得玩嘅地方咧，基本上咧有碰碰車啦、保齡球啦、高卡車啦、桌球啦。咁啊，仲有我哋平時成日喺Facebook 啊、IG 見到啲嗰啲格仔跳啊嗰啲。咁啊，同埋一啲電子遊戲啊。咁見呢度入口啦。咁啊，好多唔同類型嘅遊戲，即係我諗自己要嚟感受下啦。咁啊，呢個親子係可以玩足1日喺度，係朝10晚10啊。不過如果係1.4米高以上咧，就當成人啦。除咗食肆之後咧，仲有幾間嗰啲夾公仔機啦，跟住當然唔少得咧，就係呢間萬達影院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仲有時間嘅，仲可以睇個戲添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入嚟睇睇啦。好啦，接住嚟到呢度就係萬象匯啊，珠海嘅萬象匯啊。咁啊，除咗後邊嘅商場之後咧，就見到啦，後邊有棵好大棵嘅聖誕樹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聖誕節嘅時間咧，聖誕樹啊真係唔少得噶啦。咁啊，仲有個公仔唔知咩嚟嘅呢個就。咁啊，同埋咧佢20號開始咧，咁喺呢個位置啦，咁啊會有奇幻嘅雪景，咁就會有飄雪啦。咁啊，所以嘅聖誕氣氛非常之濃厚啊。咁如果大家咧想歡度一個咧好有白色嘅聖誕嘅話咧，可以考慮下嚟到珠海呢個萬象匯啊。嗱，見到啦，哇！而家西斜。基本上我睇唔到嗰個聖誕樹係咩色。好啦，咁佢除咗呢個聖誕樹之外咧，側邊咧仲有個聖誕街嘅，好大棵呢個其實。呢條聖誕街，哇！白雪嘅天地啊，見到啊，好靚啊呢個。不過咧個背光啊，我諗陣間另一邊咧翻過嚟會好低啲。咁啊好多位置咧其實可以打卡喺度。
咁啊睇呢邊仲有啲嘅首飾啦，咁啊大家亦都可以嚟到咧去睇啦，哇好得意喎！其實咧地下咧就唔係雪嚟嘅，係啲沙嚟嘅，但係咧個感覺就好有聖誕氣氛，你睇到係勁有聖誕氣氛。你睇嗱，好多人打卡嘅原來，嗱呢度就有白色嘅小鹿郵筒、金色郵筒嘅啫，有人打卡喺度。啊，仲有好大嘅禮物。佢嘅聖誕小鎮咧，其實咧遍佈內街都有嘅。咁啊呢度有一個位置咧，好似馬槽嘅地方。咁好啦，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，其實咧我覺得呢個位咧萬象匯咧真係值得一嚟喎。咁啊，尤其是咧去呢個嘅雪嗰條街啦，度成條街。咁啊，同小朋友嚟一齊咧打卡影相咧，真係好靚呢個位。咁啊，入邊咧就好多地方行啦。咁啊，同埋咧佢可以去到盒馬啦，買啲嘢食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行咁多個商場嘅，呢個商場咧可能都玩到大半日。同埋咧最緊要係咩咧？影到好多相可以留念一下。奇幻雪景啦，咁啊講 Slow Time 啦，咁啊嘅日子咧就逢禮拜三啦，咁3號亦開始已經有啦。咁啊，如果去到聖誕節嘅就係24號啦、26、27、28、31、1號至3號，1月1號嘅至3號都有。咁啊時間咧咁就係15點至20點，每個鐘頭一次係啦。跟住分2個地方嘅，一個高街咧，一個里巷。咁啊有唔同嘅時間，每個鐘頭一次啊，一個搭半，一個搭正係啦。好，接住落嚟要介紹咧，當然唔少得咧，就係呢個珠海嘅富華里啦。聖誕節一定要嚟呢度啦，睇下幾大棵聖誕樹啊！咁啊，我記得咧上年定前年咧，基本上咧都會有飄雪嘅喎。咁啊，去到咧平安夜啊、聖誕節啊，呢度嘅後邊咧全部咧有飄雪嘅。咁所以咧嚟到富華里一定要去感受下聖誕節嘅氣氛啊！嚟得富華里之後咧，對面嘅九州道咧，當然啦，一齊要過嚟睇睇啦。咁啊，食嘢咧呢邊咧真係非常之多啦。咁啊，仲要好多咧可以係平民價錢啦。咁啊，淨係睇呢邊哇！大排檔、KTV、酸菜魚、江魚兒，跟住呢邊咁啊韓式嘅餐廳，跟住 pizza， 跟住麻辣英雄、重慶火鍋，全部都食嘢嘅，食燒烤呢度都有。咁啊夜氣少少先，可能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應該咧佢哋全部都休息緊啦。咁啊，你睇晏晝講緊呢度3點鐘呢個時間，基本上咧大家都休息嘅時間咧，咁但係已經都好多人喺度行緊。話呢個用咩砌？用張紅色膠凳砌個聖誕樹出嚟。呢間就係麻辣英雄啦。咁啊，仲有啲街邊檔喎。呢間蘇帕卡話賣嘢飲咯，幾特色啊！呢個飲品店都非常之多啦。頭先講嘅見到啦，啲檔仔係啦，呢度全部都有嘅。大家見到啲聖誕嘅飾物幾多？好多都好吸引嘅，仲有室內嘅位置。頭先講嘅遊戲方面啦，呢度有啦。咁啊，有少少似美國冒險樂園咁樣啦。咁啊，話好多拿布布嘅公仔添，蛇鴨仔。咁啊，側邊度都好多餐廳噶啦。咁啊，最主要咧，當日咧，基本上咧就會喺呢個中庭嘅位置啦。見到火樹銀花呢個。我而家搭緊個台，到時咧聖誕節應該就會好多唔同嘅節目喺度噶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都嚟感受下珠海氣氛嘅聖誕氣氛啊，我哋去完富華里都過埋嚟呢個九州道。九州道呢個特色咧就有得放白鴿啊，唔係放白鴿，係餵白鴿先啱。